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靚靚頒獎嘅頻道。呢一集我同大家講下《中年好聲音3》第23集林子祥金曲之夜。呢一集係由12強去10強嘅淘汰賽，當然個戰況都會好激烈啦。12位參賽者嘅出場次序，話就話係阿 Lam 揀嘅啫，不過其實當然都係節目組編排噶啦。第一位出場嘅參賽者係劉洋，佢嘅參賽歌曲係《男兒當自強》。首先講下劉洋嘅打扮啦，佢當然即戴副黑框嘅眼鏡啦，跟住呢就一件白色嘅恤衫同埋黑色嘅外套，咁都係中山裝嗰個領口嚟嘅。件白色嘅恤衫呢，就最上嗰粒紐就冇扣啦，咁亦都係冇將件恤衫攝入去條褲裏面嘅。件外套嘅袖口啦，同埋最底部呢，都係有啲金色嘅花紋嘅，都好靚嘅，亦都好有中國特色。配條黑色嘅長褲啦，個感覺呢好似啲打功夫嘅大師傅咁樣。喺呢個比賽當中呢，今次係劉洋第一次唱廣東話嘅歌。劉洋本身係唔識講廣東話嘅，咁所以佢逐個字咁去即係死記嗰個發音啦。咁當然呢份毅力我都係欣賞嘅，但係都真係有一啲字呢，佢嘅發音係未發得齊所有嘅音咯。咁但我又覺得即係公平一啲啦。即係佢母語唔係廣東話啊嘛，但除咗佢之外，包括劉曉坤啦、詹士丁丁啦、李金海啦，佢哋嘅母語都唔係廣東話啊嘛，所以喺我自己嘅評分標準呢，我就會覺得我象徵式會扣少少分，因為如果我哋用普通話嘅歌去參賽呢，我哋發音唔標準啊，冇咗個後鼻音之類呢，或者係冇咗啲捲脷音呢，都係會俾評判扣分噶。睇完劉洋嘅演出呢，我覺得佢唱得好好，因為呢，佢唱得出呢首歌嗰個氣勢、嗰個氣概，同埋呢嗰個激昂嗰個感覺咯。嗰啲高音呢，佢係上到嘅，唱到嘅。咁就算係原唱喺副歌嗰時，佢都係嗌噶。咁所以劉洋一樣咁嗌係冇問題嘅。劉洋係得到92分。第二位出場嘅參賽者係單月晴，佢嘅參賽歌曲係人海中一個你。首先講下單月晴嘅打扮啦，佢係長頭髮咁 set 咗個好靚嘅頭啦，佢着咗一條灰色底有啲銀色 lace 嘅連身裙啦，嗰兩隻袖呢就係公主袖嚟嘅，而裙嘅下半部呢就係分兩層嘅。咁呢啲其實好蝦人着嘅，肥少少嘅人着出嚟成個蛋糕咁樣，但佢身材咁高挑就冇問題啦。配一對銀灰色嘅高踭鞋。咁整體呢，成個色系呢係即係唔係話好鮮艷嘅顏色啦，即係會令到人有少少即係悲傷感覺嘅一個乖乖女，好斯文嘅形象咯。睇完單月晴嘅演出啦，咁最初我就覺得啊，點解首歌個 key 佢定得咁低嘅呢？唱到後邊嗰陣時呢，原來首歌有啲高音嘅部分。如果佢將成首歌定得太高 key 嘅話呢，其實後邊係唱唔到噶啦。我都有睇張崇德老師嘅片啦。咁佢都話呢，首先係男性嗰個唱歌個 range 呢，比起女性係大嘅。咁你諗下啦，本身林子祥嗰個 range 又係大嘅，亦都唱得咁高音，女仔去唱佢嘅歌呢，其實個難度係會增加嘅。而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單月晴把聲呢個聲音好粗啊，我覺得佢唱出嚟呢係有感情嘅，而且呢，佢會識用啲嘆氣嘅聲呢去增加佢嗰個感情嘅位咯。不過當然都係啦，有啲地方有時就好似過多啦。喺而家嘅12強當中，如果要排女參賽者嘅唱功呢，我會排黃渤、陳子瑩、單月晴。車婉婉就問咗單月晴一個問題，不過我覺得呢，佢係問錯嘅。佢就問單月晴點解揀呢一首歌啊？單月晴就話老實講，其實佢冇聽過呢首歌。咁樣代表咩呢？即係話並唔係參賽者去揀一首佢想唱嘅歌，就可能係節目組呢擺咗12首歌出嚟，咁可能用分數嘅高低啦，分數高啲就可以揀先啦，就係嗰12首歌就俾參賽者去揀嚟唱咯。所以咁先至會出咗單月晴去揀一首佢聽都冇聽過歌去唱咯。如果我係負責剪片嗰位呢，我一定會將先頭嗰個問題同埋答案剪咗佢。單月晴係攞到84分。各位，呢一集我同大家講住劉洋同埋單月晴嘅表現先啦。其餘嘅參賽者，等我今晚放工之後再同大家拍啦。大家喜唔喜歡今集嘅內容呢？不妨留個言話俾我聽啊！
大家訂閱咗我嘅頻道未啊？如果未嘅話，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啊，因為我希望有10萬位訂閱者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